今日我哋又嚟咗廣州北面嘅呢個苗圃啦。喺上年呢個時候咧，我亦都嚟到呢度拍攝一啲食蟲植物嘅，但係好遺憾啊，上次係拍攝失敗啦，所以今日特登邀請咗阿秋秋同我一齊過嚟再探索呢度嘅食蟲植物。所以接落嚟今日嘅關於食蟲植物嘅科普咧，就交俾秋秋去講述。食嗰隻都係烏蠅咯，呢度已經乾咗啦，食飽啦已經。嗱，呢度有蟲喺度食緊嘅，係每片葉上面都有蟲嘅喎。嗱，呢片咧佢就喺度食緊一個瓢蟲嘅。嗱，呢片上面咧就有，我估應該係蟻類啦。啊，應該食得好飽喎咁。嗱，個蟲都唔細嘅，你睇下。咁我而家攞起一盤好可愛嘅呢個捕蠅草啦。嗱，你睇到呢度上面係有啲昆蟲嘅屍體喺度嘅，係咪喺呢個大棚裏邊咧？呢度嘅昆蟲主要係烏蠅啦，同埋螞蟻啦。原來係佢呢個葉片咧會分泌一啲吸引昆蟲嘅物質，咁令到佢哋飛過嚟揾食嘅。咁當你認真去觀察佢嘅葉片咧，你會發現兩邊葉片咧佢都有啲刺狀嘅毛。呢啲毛咧，當昆蟲飛過嚟去短時間內多次去觸發佢嘅時候咧，佢係會瞬間咁樣吸埋，咁就開餐啦。咁捕蠅草其實都好聰明嘅，因為如果你間隔太長嘅時間去觸碰佢啲刺嘅時候咧，佢係唔會吸埋嘅。咁因為植物都好珍惜佢僅有呢啲能量噶嘛，而且咧可能經過幾次呢個吸合嘅動作之後咧，佢係會枯萎嘅。